Hello，各位中三嘅同學嗱，咁我哋星期一咧就測 physics 啦。咁咧記住呢個星期六日要温書啦。咁可以温啲咩咧？例如可以温翻啲 worksheet 啦。另外我亦都派咗2份練習俾你嘅，即係你温完啲 worksheet 之後咧，你可以做下呢個 quiz one 啦。同埋做一份 revision exercise 嘅。咁你做完呢2份咧，應該都好多題目你都識做噶啦。OK。咁做呢啲練習之前咧，你要温好書先。咁例如咧，我哋今次嘅測驗範圍咧，主要環繞喺 convex lens 嗰度。咁有啲咩要温咧？例如第一，你要記得呢3條嘅規矩線點樣畫啦。平穿 F、直穿 C 同穿 F 平。呢個係嗰啲光線穿過 convex lens，然後折射嘅啲規則。呢3條線要背咗佢。OK。然後咧，我哋透過呢3條線咧。透過呢啲規則線咧，可以幫我哋揾到影像嘅位置，會產生 image 影像嘅，即係譬如呢幅圖咁。當我哋畫完平穿 F 同直穿 C 之後，我哋會揾到一個相交點，而呢個相交點就係個影像出現嘅地方。咁由於呢啲光線咧喺箭嘴頭嗰度射出嚟㗎，所以佢就會表達翻喺個箭嘴頭嘅位置。而通常箭嘴嗰隻腳咧，個尾巴咧，通常會喺打橫呢一條 principal axis 個主軸上面嘅。咁所以最尾咧，嗰個影像嗰隻腳咧都會喺個 principal axis 嗰度。咁我哋會得出一個調轉咗嘅影像，一個調轉咗嘅箭嘴。OK， 呢個 image。記住要畫個 image 出嚟喎。有啲同學咧成日揾完個相交點之後咧，唔畫個 image 出嚟，即係咁樣空白咗嘅。咁你就蝕咗啲分啊！記住喺個相交點度畫翻佢產生出嚟嘅影像，O 唔 OK？咁咧，我哋要描述呢啲影像咧，咁要學一啲形容詞㗎。咁呢幾個字又快啲背咗佢，我哋叫 nature of image。咁其中一個特別啲嘅現象咧，就係呢一個 virtual image 啦。咩 virtual image 咧？例如有時你畫完啲線咧，好似呢幅圖咁。例如你畫完平穿 F 啦。同埋直穿 C 之後咧，你發現呢一度咧係冇相交點嘅。哇！咁點算好咧？冇相交點，你就要將呢2條線咧向後延伸。OK， 用虛線啊！記住用虛線，因為呢啲線係你自己人類額外加落去，呢啲唔係光線嚟㗎。咁所以你要用啲虛線向後拉一條輔助線出嚟。咁呢條輔助線最後咧會有個相交點嘅，你可以叫佢做個假相交。OK， 而家呢個假相交點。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就會產生一個虛假嘅影像 （virtual image），得唔得？咁由於係 virtual 啊，所以根據科學家嘅指引咧，我哋都係要用虛線去表達呢一個 virtual 嘅概念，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係有機會出到好多唔同嘅情況㗎。例如我喺 worksheet 就已經同大家溫咗啦，就係有5個例子嘅喺 convex lens 嚟講。例如，如果你將個 object擺喺離開塊鏡好遠嘅，好遠喺 2F 後面嘅，咁你就會產生一個好細粒，我哋英文叫 diminished 縮細咗嘅影像。如果你擺喺 exactly 喺 2F 呢個位置，你就會出翻一個一模一樣大 same size 嘅 image， 有一個好特別嘅 special case。OK， 如果你擺喺 2F 同 F 之間某一個位置，咁你就會出到一個放大調轉嘅影像。如果你 exactly 擺喺 F 呢個位，我哋會發現好搞笑，今次會出咗一個完全平衡嘅光線。你就算調轉頭拉翻條輔助線出嚟咧，都係冇相交點㗎。呢一個情況咧，你會見到係一撇嘢啊，乜都睇唔清楚。呢個我哋叫一個冇 image 嘅影像啦，得唔得？一個冇 image 嘅狀況嚇。咁最後咧，第5個 case 咧就係如果你將個 object 擺到好近塊鏡，有幾近啊？喺 F 入面嘅 within 呢個 F 嘅，咁咧咁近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就會出現呢個 virtual 直立嘅影像啦，得唔得？有5個情況，你最好記晒，擺喺邊個位就出到咩影像。記到嘅話，有時會做得快啲，同埋快啲背翻嗰啲英文嗰啲 nature。OK， 同埋我哋有時咧會得到一啲好特別嘅隱藏嘅邏輯嘅，例如舉個例上堂同你講過，我哋發現咧。真嘅影像咧，即係呢啲有相交點嘅 case 咧，佢個影像都一定係調轉咗㗎。view 一定係跟埋 inverted 一齊出現㗎。而如果好似呢個情況咁，呢度冇相交點嘅，你出到一個虛假影像 virtual image，佢又一定係直立嘅，即係呢2個字一齊出現嘅。
或者有同學咧想同我講話，哦 virtual 咧通常會出現喺翻 object 嘅同一邊，即係譬如依家 object 喺左邊，個影像都喺左邊，咁呢個亦都 virtual 嘅一個情況嚟。呢啲亦都講得好啱嘅嚇。咁你自己可以發現多啲唔同嘅規則，記好佢啊。好，咁溫完呢啲基本功咧，仲有啲咩要學咧？就係我哋會測咧呢個 lens formula 同埋呢個 magnification 嘅呢啲公式嘅。咁所以嗰啲符號，例如 F 代表乜嘢，U 代表乜嘢咧，你就快啲再溫好佢啦。再提多次大家，我極大機會會陰你嘅，陰你啲咩咧？就係 lens formula 嘅呢個 V 字，即係個 image distance 影像距離，我係會陰你嘅。就係如果記住佢係 real image，你個 V 就照代正數啦，冇乜特別啦。但係如果佢係 virtual image 咧，你記住 virtual image 嘅話，個 V 咧應該會計到一個負數。或者你係要代個負數落去嘅，譬如舉個例，我哋做咗啲例子，譬如下面呢個 exercise，我哋做咗啦，就係今次由於佢係一個虛線呢個 virtual image 嚟嘅，咁我哋見到咧 virtual image 佢離開塊鏡6cm，咁咧你記住個 V 咧，你就係要代負6cm啦，得唔得？唔係代6喎，要代負6喎，你先會計到答案。OK，咁呢啲基本功記住要温翻啦。嗱，咁你温完呢啲基本功咧，睇完啲 worksheet 咧，你就可以試下做嗰個 quiz one 同埋 revision exercise。咁我接住落嚟咧就會解釋 quiz one。咁你温完就接住睇落去啦。好，咁首先我哋睇下 quiz one 啦。咁啊，第一題啦喎，其實係嚟自 DSE 嘅題目㗎。嗱，咁呢一題其實算容易嘅，點解咧？佢其實已經俾咗 focal length 5cm 俾你㗎啦。咁所以你第一步咧，記住喺幅圖度咧標示翻嗰個 focus 嗰個焦點嘅位置嚇，離開塊鏡5cm 呢度嚇，一個 F 嚇，右手邊都有嘅，離開塊鏡5cm 有個焦點嚇，有個 focus。咁畫完個 F 咧，我哋就睇一睇啦。嗱，呢度咧有一個好緊要嘅技巧，想你留意嚇。有時幅圖咧會出現一啲光線，係一啲奇奇怪怪嘅光線嚟㗎。唔係你學嗰3個 rule 嚟嘅。例如舉個例，你條線例如延長佢，咁佢跟住呢度折射嘅時候點樣折咧？你係唔識㗎，因為佢唔係你學嗰3個 rules， 佢唔係平穿 F 啊，佢亦都唔係穿過 C， 亦都唔係穿過 F， 你係完全唔識畫㗎。咁遇到呢啲情況點算好咧？就係唔好理佢啦。咁唔好理佢又唔係放棄呢一題嘅。第一步原來就係請你根據翻你學嘅嗰3個 rules 畫翻啲光線出嚟，然後咧你就自然可以揾到個影像啦。即係盡力去做一啲你做到嘅嘢，咁起碼唔會0分啊嘛，係咪先？例如有啲咩你做到嘅呢一題，你可以畫翻平穿 F 啦，因為你已經知道 F 啦嘛，係咪先？咁我哋畫翻平穿 F， 跟住咧仲有一條光線你識嘅喎，就係直穿 C。直接穿過塊鏡嘅正中心 ，OK， 好，大約係咁樣。跟住你就揾到一個相交點㗎啦，個相交點喺呢度，咁你就記住喺相交點嗰度畫翻個影像出嚟。咁你得出個 image， 恭喜你啦，你起碼執到啲分啦。咁跟住咧，當你揾到個影像之後咧，咁啊發達啦。你一開頭唔識畫嗰啲光線咧，理論上依家全部都會識畫啦。點解咧？因為記住呢個潛規則，頭駁頭，尾駁尾，頭射出嚟嘅光線應該會連翻個頭度，尾巴射出嚟嘅光線應該要連翻去尾巴度。咁我哋依家就會得到呢個 light ray arrow。本身你唔識畫㗎，但係依家識，因為佢係由本身一個 object 嘅尾巴，即係個腳板底度射出嚟㗎。咁你就要連翻去個影像嘅尾巴個腳板底度，所以你只要連翻去呢一點，或者穿過去啦，最好就即係我 iPad 畫唔到啊！佢唔知點樣同我彈走咗條線，好奇怪大約咁樣啦咁咧你就會完成咗呢條光線㗎啦，得唔得？咁所以呢個隱藏規則咧都真係非常重要，希望你記得咁我哋就完成咗，哇！呢度好多分㗎啦。跟住佢要你寫低埋個 nature， 咁好簡單，你背翻啲字啦。依家你見到呢個影像係點啊？呢個影像調轉咗啦 ，inverted 係咪先？跟住有相交點嘅，有相交點呢個真影像real image， 同埋佢變咗好細粒縮細咗 diminish。
咁你自己背下啲字啦，我唔同你喺度温啦。好，跟住第二部分我都做埋，其實我哋攞咗5分喺 DSE 度好簡單啊OK， 好 B part， 佢而家就話咧有另外一塊 convex lens 喎，佢個 focal length 咧唔係5cm依家係10cm即係而家有塊 lens 佢 focal length 咧就10cm跟住咧佢就話咧嗰個 object distance 咧就冇變到喎本身呢個 object 咧離開塊鏡咧就呢度有15cm 㗎即係個 object 可能大約呢度啦，係咪15cm你自己做唔使畫圖嘅，我依家為咗方便解釋俾你睇咧，我先畫公仔嘅啫 OK。好，咁佢而家要你用 lens formula， 咁我哋又背翻 lens formula 出嚟啦，咁呢條公式 OK。佢要你揾翻 image distance， 即係要你揾個 V 字出嚟喎咁我哋咪代翻啲數落去咯。例如呢個 convex lens focal length given 咗10cm， 代個10落去個 F 度啦。跟住 object distance 係15cm， 個 U 係15跟住你咪計個 V 出嚟啦。咁好簡單，你就計到個 V 係30cm， 記住寫單位跟住未完嘅，佢要你計埋個放大率 linear magnification， 咁我哋就用放大率公式咯 ，V 除 U。V 啱計到30，U 係15，咁你計到2啦，就係咁簡單。放大率就冇單位嘅，OK？ 咁哇攞3分如果你嗰年考 DSE 發達咯，咁容易。好，第二題，第二題咧呢題特別少少奇怪啲啦，你好少咁樣做，就係佢完全冇俾塊鏡嘅位置俾你，亦都冇話俾你聽邊一度係 F， 哇咁死啦，點樣做咧？但係佢俾咗個影像你咁你要諗下，又係嗰句啦，即係你盡量諗下有啲咩你做到咯有啲咩線你係可以畫到依家得翻一條線你有機會畫到啫，就係直穿 C 嗰條線，直穿 C 嗰條線 OK。咁但係問題你又唔知塊鏡喺邊噶嘛？你點知個 C 即係塊鏡嘅中心喺邊咧？唔使驚，我哋有個隱藏規則係嘛？頭膊頭依家你已經有個影像啦嘛，係咪？所以你只要將 object 個頭射出嚟嘅光線連返去影像個頭嗰度，其實你暗地裏你就畫咗直穿 C 嗰條線啦。咁所以你就會知道呢一度就係個 C 啦，呢度就係塊鏡嘅中心啦。咁你咪知道塊鏡原來就喺呢度啦。所以你就加返塊鏡落去咧，你又執咗幾分啦？係咪好簡單咧？咁但係要小心啲，有啲同學咧就塊鏡咧畫成咁嘅。畫到咧咁樣嘅因為佢見個格仔紙咁大，佢用盡個格仔紙，哎呀 sorry 咁樣反而錯咗。點解咧？咩叫 C 同學？呢個 C 咧係 centre 咁解，係中心一塊鏡嘅中心你要上下對稱，譬如你而家畫到咁樣，你上面5格，下面3格，咁咪唔對稱啦，係咪先？所以你塊鏡咧都唔可以亂咁畫嘅我轉翻去原本個答案先，原本應該係咁樣嘅。OK， 咁中心上面3格，下面3格。OK， 好，跟住佢未做完喎，佢要你咧 draw the position of the convex lens and the focal length of the lens 佢要你揾翻個 focal length 出嚟，畫翻出嚟喎。喂，咁點畫咧？我哋又可以用翻啲我哋學嘅規則嗰啲規矩線啦。我哋學咗一條規矩線咧，就係平穿 F， 即係條平線咧會穿個 F 係嘛？我哋而家咪用呢招啦我畫咯。我哋由個頭度射一條平線出嚟 ，OK， 跟住穿過塊鏡。有一圖話：死啦！呢度冇穿過塊鏡，我點算咧？咁唔緊要嘅，其實你可以當塊鏡咧係好大噶嘛，即係我哋唔好俾個格仔截局限啫。你可以想像塊鏡其實可以好大嘅，只係我哋畫到佢細咗啫。所以你可以仍然當有塊鏡喺度，咁你可以照畫喂，啲同學真係好驚老師扣分咧，因為有啲學校有啲老師可能好嚴嘅。咁呢個時候可能你就要轉成用虛線嚟畫啦，即係當佢其實冇折射到OK， 咁問題就係喂，咁我點知點畫啫？我都唔知個 F 喺邊係嘛？冇 F 我點知平穿 F 穿去邊唔緊要，又係用隱藏規則。頭膊頭呢條藍色線係個頭度射出嚟，佢應該要連返去影像個頭度，所以我哋最後咧就係要連返去個影像個頭度啦。咁你就會揾到咧，大約係呢度 ，OK， 係嗰個相交點
咁呢度其實就係個 F，因為其實你暗地裏係用緊平穿 F 呢條線噶嘛。雖然你本身唔知個 F， 但係你用頭膊頭呢一個原理連好咗條線之後，其實佢係平穿 F 呢條線嚟噶嘛。所以呢一點咧就係 F 啦，得唔得？呢個好特別嘅方法。咁有啲同學就會驚自己畫錯嘅，咁咧所以都要學識個技巧，就係就算題目冇叫你用 length formula 計數都好咧，有時期你可以自己偷偷地喺草稿紙度計數噶嘛，係咪先？例如你依家唔知個 focal length 呢個係問號 unknown。咁你知道 U 同 V 啊嘛，問題係嘛？呢一個 object distance 係咪？個 object 離開塊鏡幾多啊？50、15、20、25、30、35、40、40 cm。個影像離開塊鏡幾多 cm 啊？20 cm。咁你咪拍落條色度啦。個 U 代40，個 V 代20。咁你篤下計數機咧，咁你就會篤到個答案，就係13.3 cm 啊，除唔盡啦，13.333。咁其實你對翻幅圖，你咪可以差唔多啊！呢個真係13.3 cm，即係可能我畫得唔係好準啦，我都因為我條虛線應該畫歪咗所以正確應該13.3 cm 嘅。咁你可唔可以做一個驗算咯？可以驗算下自己有冇畫錯。例如我依家就知我自己應該畫歪咗少少啦，咁你咪改下幅圖咯。OK，咁呢啲考試技巧你可以學下咯。咁我哋去到第3題啦。好，依家咧題目就畀咗個 convex lens 畀我，但係跟住又有2條奇奇怪怪嘅線喎，唔係我哋學嗰啲規矩線，唔係平穿 F， 唔係直穿 C 嚟喎，咁點做啊？又係嗰句唔好理佢啦，唔好理佢，我哋畫翻啲我識嘅線，例如題目係 given 咗 focal length 俾你嘅25 cm， 咁你就即刻喳臨咧畫翻個 F 出嚟啦，例如50、15、20、25呢度你畫個 F。左手邊都畫埋啦，1、2、3、4、5畫翻個 F。跟住你畫啲你識嘅線，例如咧你識畫平穿 F 啦，係咪先？咁畫出嚟啦，平穿 F 焦。跟住你又仲識畫啲咩線啊？你識畫直穿 C 係咪畫咗先啦？起碼執翻啲分啦，係咪？老師會畀翻啲同情分你嘅 ，OK。跟住咧，你發現死啦！呢度冇相交點，咁點算好咧？咁我哋學過啫，就係向後延長翻條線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用虛線將嗰條光線咧向後延長翻。咁你就盡你能力畫啦。因為有時又比較難畫嘅呢啲。好，咁畫完之後咧，你就揾到個假嘅相交點啦。咁我哋就喺呢個假嘅相交點呢度咧，就畫翻一個 virtual image。一個假影像出嚟，得唔得 ？OK，咁呢啲咧通常都好大機會畫錯，因為條線越長咧，拉得越後咧，個誤差越大㗎。咁所以通常我都會即刻偷偷地咧，喺個草稿紙度咧，即刻用 length formula 咧就做一次。咁所以其實頭先咧，我已經偷偷地計咗一次㗎啦。所以其實我係一開頭畫錯咗㗎，我係偷偷地改翻啱嘅啫。因為我計到個 V 咧係負37.5，再提多次大家，如果你計出嚟個 V 係負數咧，其實唔係你計錯數係因為咧今次係 virtual image，所以個 V 出到負數。咁呢個時候咧，千祈唔好寫 cm 因為負 cm 有啲奇怪。我哋通常就會加多一個短句子你就話 image distance 咧就 is 37.5 cm 咁會好啲嘅。好，去翻正題。咁我見到37.5咧，其實我數翻咧，依家就啱啦。其實我本身開頭畫錯咗㗎，所以你見到我個影片 cut 走咗因為我開頭畫歪咗咁所以都係提大家，有時間嘅最好係計一計數，咁先係最穩陣嘅。好啦，去翻正題啦。我未做完喎，因為題目本身畀你嗰2條線咧，我哋係未畫㗎 ，X 同 Y 係未畫㗎。咁本身我哋唔識畫，但係依家我哋就識畫啦，因為我哋已經揾到個影像出嚟。咁運用隱藏規則，頭駁頭，尾駁尾。例如 X 喺個頭度射出嚟嘅，咁我哋點樣做咧？就係我哋要將呢個 X 連翻去個頭度，連翻影像個頭度。不過咧，由於今次個影像係假噶嘛，佢喺左邊，所以你要調翻轉頭連。咁所以又係調翻轉頭連咧，又請你乖乖地咧係用虛線啦，即係咁樣用虛線連翻轉頭，連翻個頭度。OK，不過咧咁樣係未完嘅喎，
因為你咁樣，如果你發覺考試你咁樣話咧，係有少少怪怪地，點解？個感覺就係條光線咧消失咗啊！佢去到呢度之後，完全消失咗。咁其實唔會消失咗，其實呢條光線係去咗邊咧？其實呢條光線咧，你應該要沿住頭先嗰條虛線，繼續延長佢。唔知明唔明我意思咧？繼續延長佢。咁你咁樣感覺就好似向後拉翻轉頭，就可以連翻去呢個影像頭嘅感覺啦。唔知你 get 唔 get 我嘅意思咧？唔 get 咧，你記住要再 Teams 再問下我，或者你有個電話你 WhatsApp 問我啦嚇。OK， 跟住我再示範多次咯喎。譬如 Y 呢條線又點樣連咧？嗱，由於依家呢個 Y 咧係腳板底度射出嚟㗎，咁所以佢應該要連翻去影像嗰個腳板底度，要咁樣連翻去。咁我哋咧又係用間尺連翻條虛線過，因為呢個係調翻轉頭連啊，要用虛線。OK， 攞間尺對好啲先嚇。OK， 咁樣用虛線調翻轉頭連過去，但係未完喎，因為真實嗰條光線係射穿咗個 convex lens 㗎。因為始終你記住呢個所謂嘅 convex lens 係一個透明嘅玻璃嚟㗎嘛，個光線係會射穿佢，所以你一定咧係要射去右手邊穿過去，即係呢條 Y 嘅光線係穿咗去右邊嘅。嗱，咁咧就完全畫啱咗呢幅圖啦，得唔得？咁你消化下呢一題點樣做下？有啲咩問題你再話俾我聽。好，跟住下面啦，咁佢要你計咧 lens formula 咯喎，sorry， 要你計 magnification 放大率咯喎。咁放大率咧，我哋就用翻公式咯 ，V 除 U 咯嚇。你題目畫完幅圖，你揾到個 V 啊嘛，個 V 咧你頭先計到37.5係咪？跟住個 U 咧呢一度就係15，咁所以你知道晒兩個數值，咁你代翻落去咧，37.5除15，咁你就計到2.5咯，要放大咗2.5倍啊。OK， 咁所以都係建議大家咧，最好就用 lens formula check 一 check 你啲答案。你自己畫通常好唔準嘅。咁個 nature 係咩 ？nature 就係佢係假㗎啦 ，virtual 嘅，同埋佢直立㗎啦。呢兩個字一齊出現㗎啦，一定。跟住同埋佢放大咗啊，2.5倍啊 ，magnified。你記住翻去串下啲字咯喎。OK， 好，最後第四題有啲 DSE 嘅題目啦。嗱，佢今次咧就放咗個水滴喺度啊。咁從個表面呢個弧度，你 feel 到咧，佢中間係厚啲嘅，所以其實佢係扮演緊一個 convex lens 啊。咁點解有啲咩證據咧？呢度都有個證據嘅，就係你見嗰個數字9咧，比起個數字8咧係放大咗少少嘅，同埋係直立嘅。咁咧得 convex lens 會出到呢一種情況咧，就係放大直立。其實即係邊個 case 咧？就係我哋一直學嗰個5號 case 呢一個啦，佢放大咗㗎，個影像喺左邊嘅係 virtual 直立嘅 ，OK，convex lens 就會出到呢個 case 我哋遲啲會學 concave 係出唔到呢個情況嘅 ，concave 係永遠縮細嘅，遲啲會教你咁所以你見 A 咧就純粹咁樣答翻個事實啫，佢 convex lens 因為佢係直立同放大咁樣啫。好，跟住 B part 啦 ，B part 咧就比較難啦，今次呢個幾特別呢個題目學下嘢啦。呢一題咧，佢成幅圖冇俾個 F 俾你，佢又冇畫個 image 影像俾你，跟住咁你就發覺死啦！我好似唔識畫嗰啲線咯喎，你得一條線識畫啫，你得翻個直穿絲可以畫嘅啫。不過你發覺咧畫完之後咧係冇乜用噶，即係乜都幫唔到手噶。OK。咁死啦，點算咧？咁其實題目有啲提示嘅。題目今次俾咗個放大率俾你1.4。咁呢個放大率有咩用咧？嗱，好有用啊！呢個放大率，原來咧你可以偷偷地喺度用放大率嘅公式同我計翻啲，例如計到啲咩咧？由於透過呢幅圖，你知道個 object 原本個 object distance 係5mm，題目俾咗你嘅5mm。係咪？幅圖度睇到啊，所以你用呢個放大率公式嚟咯喎，放大率1.4倍 ，V 唔知啦，但係個 U 喺幅圖度 check 到係5mm，咁你咪計到個 V 出嚟，然後個 V 係7mm 啊。OK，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會知道個影像咧就係畫喺7mm嗰度
7M 即係大約呢度咯喎，即係你個影像應該畫喺呢度啊。有同學問：喂，Sam Sir 點解你知係畫喺左邊嘅？點解個影像唔畫喺右邊呢一邊嘅？咁點解我知咧？因為呢幅圖暗示咗俾你聽咯。因為佢出咗一個直立嘅影像，而直立嘅影像咧一定同時係假㗎。我哋學過呢兩個字一齊出現嘅。直立假嘅話，呢個影像係咩 case 啊？就係我哋頭先學嘅 case 5。所以佢個 image 一定係喺左邊嘅，即係喺 object 嘅同一邊嘅假嘅呢個啊。咁所以我先識畫咯嚇。咁所以你記住，原來即係唔好睇少啲題目。原來呢一題入面背後咧係好多嘢要諗嘅。嗱，我哋 physics 就係咁樣，要不斷思考嘅，即係冇得死背㗎嚇。如果諗住死背書、死讀書嘅同學咧，你下年中4真係唔好揀 physics，OK？即係唔係我 Sam Sir 唔教你啊？你中意讀嘅，我絕對歡迎嚇，我非常樂意教你嚇。但係我係驚你痛苦啫，下年你揀錯科嘅話咁諗清楚啲啦 ，OK？希望你個智慧都會有增長嚇，諗多啲嘢嘅時候，我哋去翻呢題啦。我知道畫喺左邊同埋係7mm，即係個 image 係7mm咧，咁都仲有個問題就係死啦。我畫嘅時候畫到幾高咧？畫到去呢度，定再畫高啲，定再畫高啲，畫到幾高咧？嗱，呢一度咧有兩個方法可以知道畫到幾高。第一個方法最穩陣嘅，又係計數咯。因為我哋學過放大率咧，其實有另一個計法㗎，就唔係用打橫嘅 distance 去計，我哋用打直嘅高度去計咯喎，就係 hi over ho， 咩意思咧？就係 image 嗰個高度 the height of image over 翻 object 嘅高度 the height of object，OK？我哋依家咧就繼續計落去啦。放大率係1.4啦 ，image 嘅高度我哋係唔知㗎，所以照寫 hi。而 object 嘅高度我哋知喎，原本呢個 object 佢畫咗俾你睇㗎嘛，係咪？你咪數到幾高咯？呢度幾高啊？5加50啊，10mm。咁所以你最後就會計到咧 image 嘅高度係14mm啦。咁你知道原來個影像咧個高度要畫14mm喎。咁我數翻14mm 邊度啊？14mm 啊，14咗呢度啊。我就畫到去呢度就停手啦。呢個其中一個方法計數。第二個方法就係咧，我哋運用一個隱藏規則。咩隱藏規則啊？又係嗰個頭膊頭尾膊尾啦。嗱，我哋唯一識畫嘅呢條線直穿絲咧，係由個頭度射出嚟㗎。所以當佢向後延長嘅時候咧，佢應該係要連翻去個影像頭度嘅。咁我將呢兩個資訊結合埋一齊，我咪知道要連到嚟呢度咯，就係14mm啦。係咪好有智慧咧 ？OK，咁希望大家又學到嘢咯喎。好，咁我揾到個影像啦。咁咧佢下一題就要你畫一條光線去揾出個 focal length。咁畫一條光線揾 focal length，咁唯有畫啲你識㗎啦。咁例如你識畫就係畫平穿 F 咯，係咪？一條平線就穿過 F。但係問題又嚟啦，我都唔知個 F，咁我點畫平穿 F 嘅？係咪先？但係唔使驚。你因為已經揾到個影像啦，成個影像你都出咗嚟。我哋運用一個隱藏規則、潛規則，就係由個頭度射出嚟嘅光線，最後應該係連得返去個頭度嘅，所以我哋就可以用虛線。因為今次調返轉頭畫啊，被逼畫虛線用虛線連返去影像個頭度。OK，咁但係千祈唔好忘記啲光線其實係穿過個 convex lens，係穿咗去右邊，所以右邊要畫返一條真實光線穿過去。O 唔 OK？我應該可能我都畫得歪歪地啊，喺 iPad 好難畫啊，因為正確答案咧好似係喺呢度，其實個 F 喺呢度嘅，我應該畫歪咗啦。啲線唔係好準啊，可能我夾硬連返你呢度先你自己慢慢畫靚啲啦OK， 好，咁咧呢一度我哋就揾到 focal length 啦，等等。咁當然係嗰句啦，其實即係畫圖嘅嘢好難畫得啱，係咪先？你見我用 iPad 畫，你好似畫極都畫唔啱。咁所以通常你都係草稿紙咧，偷偷地係自己計個數啦。咁跟住夾硬畫返落去啦例如咧個 U 咧就係5mm
個 V 咧7M，但係小心啲，呢個 virtual image 嚟嘅，所以你就要代-7啊，你要代翻-7得唔得？咁所以你撳下計數機咯喎嚇，1除5啊，減1除7啊，再1 over 調翻轉翻下，個 focal length 咧就係17.5mm 啦。咁所以其實我特登呢個偷偷改翻17.5嘅OK， 所以呢個寫翻17.5mm。不過講開又講啦，其實如果你真係考 DSE 咧，你又唔使太緊張、太擔心嘅。DSE 咧，通常呢啲畫圖揾答案嘅題目咧，佢會有個範圍值嘅，即係你畫到16至18咧，或者19咧，佢都俾分你嘅。咁但係你測驗考試都盡量畫準啲啦。OK， 好。咁最後啦，C part 呢個都幾奇怪嘅題目嚟嘅。佢話如果呢一個水滴佢轉咗做另一個液體，而嗰個液體咧嘅折射率 refractive index 係細啲嘅，即係呢一個液體佢嘅折射率係細啲嘅話，咁個 focal length 有咩變化咧？咁其實咧你要明白一個道理啦。我而家試下用平川 F 解俾大家聽下。如果一個你當玻璃先，譬如呢個玻璃呢個 convex lens， 佢個折射率好強嘅話，你學過折射率越大咧，嗰啲光線會 bend 得勁啲嘅，會折得多啲嘅，咁先係折射率嘅意義啊嘛，係咪？就係描述啲光線比呢一個物質折得多唔多，係嘛？所以如果折射率大咧，佢個光線應該會折得多啲嘅。咁折得多啲嘅話，佢就會好早掂到個 principal axis， 咁所以個 focal length 咧自然會係比較短啲啦。如果佢個折射率好細嘅，好似呢幅圖咁，折射率好細嘅啫，咁所以當個光線穿過塊鏡嘅時候，佢就係折少少嘅啫。見唔見佢就係折咗啲啲，好少。咁所以佢就會好耐咧，先會掂到個 principal axis。咁你個 F 咧就自然好長啦，就咁解嘅啫。所以你見個英文都係咁樣寫嘅啫，就係折射率細咗嘅話咧，咁佢個光線就會 bend 得少啲。咁 bend 得少啲 towards the principal axis 咧，咁個 focal length 就會長啲，咁就2分啦。OK， 好，咁你有唔明咧，再 Teams 去問我。OK， 跟住咧你就可以試下做 revision exercise 呢份練習噶啦，得唔得？咁你係做到有啲咩唔明嘅話咧，你就再 Teams 問我，因為呢個我就印晒答案俾你噶啦，得唔得？OK。好，加油各位！